肌肉有兩個連接點嘅，就係 origin 同 insertion。咁當肌肉收縮嗰陣時，肌肉就會拉 insertion 去 origin 嗰個方向。咁喺呢個 scenario，即係話拉我哋嘅手骨去我哋嘅 clavicle 或者去我哋嘅 sternum ribs 嘅位置。所以上胸就係將手斜面拉上去45度角，中胸就係拉我哋嘅手去中間線。咁胸肌大致上有幾個功能嘅，第一就係 humeral adduction， 第二 humeral flexion， 同埋第三 internal rotation， 即係話內旋。但係 adduction 同 flexion 係容易啲負重嘅，所以你見到好多人練胸全部都係做 press 同埋 fly 呢啲動作。係有樣嘢想同大家講，我做呢啲片唔係為咗去曬命或者好大隻咁樣，其實我一啲都唔大隻，我 genetics 係非常之一般，我只不過係一個同大家一樣都係 gym bro， 都係想去練大隻啲咁樣，我亦都唔係一個 PhD， 我只不過係想 share 我自己嘅經驗，由一個 skinny 啲嘅人變咗做一個多少少肌肉嘅人，係咯，呢個就係我想講嘅嘢。